我叫的神，不过我都系中意人哋叫翻我嘅全名，专家的神。从来都冇人问过我系边方面嘅专家，唔通我识射穿墙嘅话过你听咩？喺呢个节目，我唔会抽水，虽然拍拍呢样嘢咧有水系最重要，不过我会吹水，因为要做好一个即使同性有关嘅清谈节目，识吹先至系更重要。做爱呢样嘢，识做又未必识讲，识讲又未必识做，咁不如听我讲，然后你识做啦。欢迎大家收看今集啪啪新闻，我是专家的神。今天我跟大家讲的这一单啪啪新闻呢，其实是关于这个男人最痛的。咁话说呢，在外国呢有一个研究啦，咁就话有一啲即性爱嘅体位呢，其实是极其容易受伤嘅。而我哋经常认为嘅女上男下呢，并不是最容易受伤嘅第一位。第一位呢，其实就是那个叫做九爬式的性爱体位，亦都即是俗称的老汉推车啦。咁我估计啦，点解会容易受伤呢？就是因为你基本上一个人佢以为嗰样嘢唔容易受伤呢，所以佢就会大力咗。佢大力咗嘅时候呢，咁一出事嘅时候呢，咁就哦。咁我教大家一个方法係点样可以唔受伤啦，就是自己搞掂啦。兩位啪啪 channel 的主持，你們現在有個魔術畫板在手，我即將會講三個體位的名稱，你們試一下用你們的畫工將它畫出來。哇，這個都不知道是考性經驗還是考畫工。第一個側進湯匙式，側進式，我不識畫。好，三二一，來。咁佢湯匙啊嘛，咁所以我就畫翻嗰支即係湯匙咁喺中間咁，即係又側側地咁樣啦。咁所以就側進湯匙。我完全唔明白你畫緊咩喎？你個湯匙係意有所指啊，定係一個真實嘅實體嘅湯匙？佢應該意有所指嘅。即係畫湯匙佢啦。應該唔會，應該唔係飲湯嘅啫。哦 ，OK， 我明啦，我明白。但係咧，佢同我嘅最大分別咧，就係佢兩個人咧係分開噶，只有嗰個湯匙係接合嘅啫，完全係唔想掂你，因為係側進湯匙式，即係側邊。係。咁呢個即係 spooning 啦。係。咁啊，一個人喺度瞓喺度啦，跟住另外一個人就從後抱住佢。係。咁你見到圖中就有頭啦、手、手、頭、腳，同埋呢個咧，真係唔知咩嚟嘅。係。第二個勾前項鏈式，一個勾項鏈，纏住一條項鏈，哇！聽到都知係高，好高層次喎。好，應該好，三二一 ，show 出嚟啊！好，好，佢咩？咁有一個人瞓咗喺度嘅，喂，跟住另外一個人掹住條繩嘅，咁佢就攞住嗰個嗰啲。攞住啲嘢咯，即係我只項鏈，我只項鏈啊，勾住個項鏈啊。的神咧，我呢個咧就係其實就係好似打劫咁啊，我諗係，即係其實你好似攞粒家陣老粒咁樣，咁就鉗咗佢咁啊。我哋用家陣老粒嚟形容，鉗咗佢。我係用嚟形容嘅，家陣老粒。勾前項鏈式咧係傳教士式嘅變奏版，係將女人對腳放上男人嘅膊頭，纏住條頸，就叫勾前項鏈式啦。玩心咁個名，咪又傳教士式。係。好，今日我哋點解要開始呢樣嘢呢？就係因為我哋要講嘅係體位，係啦，即係或者體位啦，有啲人會咁講啦，就係其實喺性事上邊兩個人嘅一啲形體動作
係又甚至喺啪啪嘅過程之中，你會唔會轉換啲乜嘢嘅一朝一式咧？變變奏啦，係啦，一朝一式咁一定要首先兒童節目啦。今次唔兒童節目啦，今次我真係上網去做咗啲資料去研究一下呢個男性佢究竟。從呢個體位點樣去從睇到佢嘅心理狀況同埋愛好，嚇論文咁樣嘅，一講到上網，我真係甘拜下風。今集我真係等聽你嘅專家啦，犀利啦！首先咧，佢話嗱，一個男人咧，佢中意邊一種體位咧，其實係可以睇得出佢中意女性嘅邊一個部分嘅。如果他是全教士式，即是他是正面面對面那種，他一定這個人他是非常重視那個女仔的面，即是面口，即是他要很喜歡漂亮女的，因為他會看到他的面，因為他會看到他的嘛。如果他是喜歡那些剛剛我們說的老漢推車型，他就是喜歡女仔的背部和他的臀部啦。如果他是那個女上男下，即是那個騎馬，那個騎馬位咁樣，佢就係因為佢個視點就係由下邊望上去噶嘛，佢一定係睇到女仔咧，即係嗰個胸部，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嗰個女仔越大咁樣，咁就越有嘢睇咁樣。咁所以其實你某程度上咧，對中意邊一個體位都係反映咗佢中意邊一個部分，呢個係嗰個網嗰個嗰啲。咁直接嘅佢嗰啲反應。我以為嗰啲好深嗰啲嘢添，佢冇。因為嗱，我覺得如果係咁咧，其實就好似忽略咗一樣好重要嘅嘢，因為咧佢唔係淨係一個視覺嘅嘢嚟噶嘛。你在很大程度上是真的在交合的過程中，你究竟是哪一個位置的兩個人的器官的角度是能夠摩擦，是的，是能夠合七口板來的，即是它是的，因為每一個人他的身體那個 alignment 所謂的生出來的形態都不同嘛，所以都其實是關乎你個人本身是適合跟這個人的什麼動作的。我也有聽過你剛剛講的那個就是、那個情況，就是說因為有些人他生成呢，就是他的小孩就是倒勾的，有些就是有些就是不知道怎樣偏左，有些是偏右的。其實你一是不上網，一上網就看一些極端的東西、啊、你真我真的很想知道他的電腦那些 bookmark 是什麼來的嚇，係，跟住係啦，咁倒勾咁樣啊，咁所以咧，佢一定係有某一個位置，譬如佢係令到佢某一種姿勢，唔係令到佢特別舒服嘅咁樣。咁同埋我上網我研究咗咧，即係有一啲好即係點講咧，即係好多好特別嘅。我一聽到你講研究嗰個字，我就好擔心。你又研究啲乜嘢啊？專家的神講呢啲研究嚟聽下啦，乖啦。其實咧，即係嗱，根據我嘅睇法咧，就係其實佢係同中國武學大全入邊嗰啲咧，即係你咪見嗰啲武林書籍咧，咪一招一式咁樣畫出嚟咁樣，係即係嗰啲咁樣，其實佢係好似你一做呢、這個，即係覺得好明白佢做咩，係啦係啊，獨學立龜雞群咁樣，真係咁。哎呀，救命啊！你研究嘢啊？點啊？學立龜群？嗱咁其實咧，佢有好多嗰啲。不同的姿勢的咁樣，啱我哋講咗，其實我哋可能已經講咗幾個啦，一個咧就全教士式啦，即係正常位啦，我哋叫做一個咧就叫做腳九爬式背後位，咁其實我諗係應該都係老漢推車啦，即係一招叫老漢推車，係名嚟嘅啫，嗰啲名唔重要啊，係啦，跟住咧做一個咧叫騎乘位，即係就女上男下啦，即係叫騎馬式咁樣，即係可能開下邊，好多時候都係被女性所推舉嘅，因為咧呢個咧係嗱，我哋成日都會有。一個錯覺就係覺得啊，如果個女仔瞓喺度咪正咯，個女仔乜都唔使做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呢個唔係關於做嘢咯，呢即係性事唔係一個話我點樣表現自己嘅嘢。有時係真係咧去尋得嗰個歡愉啊嘛。好啦，咁你瞓喺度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好被動，你能夠控制範圍係好少嘅咁。你唯一做多啲嘢咪就係縮肚，等自己肚唔好咁肥啦，同埋佢直撳咧收落嚟食，哇唔好抓到啲頭髮啦。係啊，即係嗰啲又要避啲頭髮，又要縮個肚，即係呢啲做。開嘅，但係咧反而係調轉陣。如果一個女仔上面嘅時候，佢容易啲去揾佢自己嘅位置同埋嗰個速度。即係因為有時候我覺得咧，男仔咧最應該要做嘅嘢咧係咩嘢都唔好做，即係唔好去太我要表演啊，要速度。我要反轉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唔係咁樣嘅。有時你需要做嘅就係 enjoy 下哦，原來呢個女仔喺度揾緊佢自己嘅位置咁樣咯。即係原來係咁嘅。
因為我成日咧我都諗咧，即係最勁嗰啲人咧，即係因為嗰啲係應該係可以唔知打曬唔知幾多招18招咁樣出嚟噶嘛。因為其實呢一樣嘢佢打招式咧，我根據唔知上邊即係都係打卡心態嘅啫，我覺得唔係真係啲人係好認真嘅。不過你睇完啲鹹片你就想試咯，即係你見到係哇咁樣你咁樣喎，跟住都好重喎，大佬，大佬又線啦，手又大髀又甩出嚟啫，哇咁搞唔對啊！落翻嚟先，你又要扮喎，你又要扮冇嘢，你冇理由都唔好玩嘅咁樣掟佢落床咁樣咁。你都係 BB 啊，玩完啦啊！做翻平時啲，都係咁嘅啫。我今日試咗個好勁咁樣啊！係啦，但係起碼你覺得，嗯，我試過假嘅嗰套鹹片，即係你 proof 到嗰個電影其實始終係電影。係原來佢係有製作嘅成分喺入邊嘅。我覺得好多人係唔會真係好真係要。真係要去執行嘅，即係純粹想試一下，係好奇，然後通常都係發現嗱，今日呢個題目最緊要係兩樣嘢，係咩？就係發現你自己唔夠力，即係話唔止唔夠肌肉啊，根本唔夠力量，同埋第二就係你根本就唔夠柔軟度，你個人嘅 flexibility， 男男女女都係一樣嘅啫，即係男人都需要嗰個柔軟度喺入邊。梗係啦，因為有好多時候你唔係淨係以為你有力就夠啊嘛。嗱，一陣間翻嚟咧，我哋會繼續阿的神會講佢嗰啲。深入的研究啊 ，PhD 啊，我諗住攞嚟寫論文嘅，係啊，寫論文嘅。然後另一方面咧，我哋要講下點樣增進自己嗰個力量，即係增肌肉啊，係嘛？同埋咧，增加呢個柔軟度噶。我就講男女巴巴期間的體位啦，即係大家用咩動作嚟做呢件事啦咁。咁但係其實一跳就跳到頭先講個最重要的題目，就係你講咩動作啊，點樣又轉圈啊，咩成都冇用嘅。就係首先你究竟係做唔做到先呢個動作，就係你有冇呢個肌肉同埋有冇呢一個柔軟度。初初我以為女仔就要柔軟度，因為佢將只腳掛上去啊。但係我估唔到由男人都要。唔係因為你幻想佢將你腳掛上去啫，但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動作係可以做噶嘛，咁所以其實即係兩呢樣嘢咧，其實兩個人都需要有嘅咁。咧，我曾經聽過有一個朋友之間嘅投票，就係咩咧？成班朋友坐喺度咧，就喺度傾啊，其實你話即係同咩職業嘅係最好嘅咧？咁係咪啊？你即刻諗到啦！哇，如果你女朋友係做馬戲團嘅？你可以想象到佢雙腳可以喺個頸，又或者唔好講得咁複雜啊！你嘅女朋友完全唔做運動嘅，同埋你嘅女朋友每個禮拜做三堂瑜伽，已經唔同啦。完全唔做運動嗰啲會唔會喐下定？係啦，哎呀抽筋，乜都得啦咁。咁又或者你男朋友又係完全步都唔跑，跑兩步咧就頭痛噶，癱瘓噶咁樣。同埋另外就係一路有操開，耐力仲好勁，繼續講啦，可以咁樣嘅。咁你自己識揀啦，所以好緊要咩職業咁。到最後咧，大家咧就投票咗出一個咧係覺得最正嘅喎。咁就因為有一個朋友突然間彈出嚟，我話俾你知，你真係要試下 dancer。咁嘅樣，諗到已經，我當時就 dancer， 係喎 ，dancer， 又有力啊！如果你淨係話好大隻、好大隻嘅咁，冇用啊嘛。如果你話好柔軟、好柔軟啊，但係又唔好夠力，又冇用。dancer 又有力，又大隻，仲有 beat 添，形體動作靚啊嘛，仲啱 beat 啊！佢講到我啊，即刻幾想成日坐喺邊個後台度等嗰啲 dancer 出嚟，係咪咁樣正噶咁樣咁？即係這些機會就不是人人能夠擁有嘅。dancer 唔係咁佢唔止一次添啦，佢有 dancer 啦，跟住又芭蕾舞 dancer 啦，又有 jazz dancer 啦。哇！我呢個 friend 真係打邊爐，仲有啲識唔少瑜伽運動型嘅。係啦，佢真係乜動作都試過。因為有時就算唔係佢自己去特別試嗰啲動作咧。可能都是做翻平時的動作嘅啫，但係佢係可以看到，哇！原來嗰 flexibility 去到好勁，可能兩腳踏出嚟時係可以去到咁噶，即係哇！咁都得啊，因為佢哋嗰啲壓腿係可以去到呢度噶嘛，正常。即係只腳反嚟個頭嗰啲咧，掂唔到，掂唔到。所以就算只不過是一個簡單單嘅傳教士或者腳掛喺度咧，都已經係。
哇，去到咁樣啊，直頭亂擺。佢究竟係咪一個人嚟咁？你嘆為觀止啊！即係你唔使特登去試一啲神奇嘅動作，而係你本身身體夠神奇。佢就好似水一樣 ，be water my friend。冇錯，你突然間講英文嘅，李小龍好有學識啊！你 be water my friend。係咁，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如果嗰個人佢本身唔係 water， 但係佢以為自己係，咁就會出現啲好大鑊嘅事咯。我以前體育老師就成日講呢啲嘢噶啦，即係佢就話：佢話你千祈你班友啊，唔好信 A V 嗰啲咁樣嘅體位啊。梗係啦。佢話如果唔係咧，你又出事啊。咩就算咩女上男下嗰啲啊，即係佢坐下坐下，一間坐歪咗，咁啊大件事。真係慘啊！男仔成日都係害怕受傷，成日都喺度驚呢驚路，係即係，唉！我覺得呢，因為咧，你將依一個罪名擺咗喺女上男下呢個體位上面咧，本身就係不正確㗎。係因為好啦，女上男哇一啪，明啊！但係其實你乜嘢嘅動作，你都係有可能。又係有可能發生噶嘛？關咩事啫？即係你行街隨時都有機會。就算兩個人擺喺度面貼面，都有可能，係嘛？咁你賴嘅動作做乜嘢啫？可能乜嗰個力衝擊嘅勁啲啊？嗱，有一個真嘅，嗱呢個可能未必係。呢個力衝唔咗幾多勁？你只腳硬個床板硬唔硬得勁啊嘛？即係你覺得自己會喐嘅咩？所有嘢自己會喐嘅咩？你都係。其實話俾你知啊，啪啪係咩咧？就是、一分耕耘，一分收穫，係咪啊？咁我可以好肯定，阿 Sir 應該係佢都係冇噶啦，冇料到噶啦。佢應該係我估佢嗰啲。係啊，都係的神教出個的神啊！我所以我相信佢點解會覺得咁樣係唔會容易受傷啲咧？體育老師。佢應該係諗緊阿牛頓嗰個地心吸力，所以佢覺得地心吸力就係上同下咯，所以佢坐落去咪勁啲咯。嗯，傷受傷咪大啲。明白，佢都有道理嘅，因為坐落去嘅時候係成個人上半身嘅力量。但我意思係，就好多動作咧都係可以導致到受傷嘅。就唔係好真係，我覺得因為咧，其實真係嘅，好多女仔咧係依靠住女上男下呢一個動作咧，去從而令到自己能夠進化到高潮。而但係咧，好多時候男仔咧就好唔中意做呢個動作嘅，即係會覺得啊，唔知做乜啊，咩咩成啊，咪會整親我㗎。同埋佢自己控制唔到嗰個節奏啊。嗱，簡單嚟講就係，譬如全教士式嘅，佢自己可以控制到節奏㗎嘛。係啊，呢個牽涉到係嗰個安全感嘅問題，就係譬如話，就你唔得停，企定先。又或者其實換體位都係嘅，即係你就係唔得，你就扮曬嘢。不如我哋轉個姿勢，唞陣先。當女上男下嘅時候咧，男仔就冇得控制嗰件事。係啦，即係突然間一去到個男仔好想嚟，但係佢唔想咁快嚟。係啦，佢就唔知點會一掌推開個女仔，唔知點好。唔好再錯啦。係咯，唔知做乜好。跟住要 say sorry， 唔好意思啊，其實啱啱我就點點點嘅。係啊，或者你可唔可以謝啊？謝一謝，唔知啊，咁啊。明嘅，即係應該係呢個緣故嘅啫。但有一個咧，就應該係佢真係容易受傷嘅，即係但係佢又經常喺呢個 A V 入邊出現嘅。嗰個叫唔知係咪叫火車便當啊？唔係個名好正。火車便當。即係嗱，賣嗰啲火車便當就係你以前咧喺火車邊咧，咪有啲賣嘢嗰啲人嘅。哦。佢話有個盤係捉喺度，跟住然後有條繩掛喺條頸。使乜火車便當啫？紅館賣雪糕啫嘛，你講緊有兩條繩，跟住有個兜咁樣啊嘛。雪糕啊，黃色雪糕啊，咁啫嘛。係啦，咁佢點樣構成咗呢一個所謂嘅即係紅館賣雪糕人咁樣咧？係。咁就嗰個女仔嗰兩隻腳咧，就鉗住個男仔，係啦，即係我即可能腳鉗住點樣？腳鉗住啊，手鉗住啊嘛。腳鉗住，因為個人咧已經俾個凌空，俾個男仔凌空抱起咗。嚇？唔係咩？手。再嚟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佢講咧，只腳喺呢度咧。頭就喺地下，就係咁樣。因為想幫你講錯嘢，仲要講咗你心裏邊嗰句。好難做。你好，依個火車便當其實係點樣樣嘅咧？咁就係嗱，咁佢咪有條繩咁樣嘅，咁其實咧就係嗰個女仔嗰隻手就鉗住咗嗰個男仔，哦條頸咁樣抱住條頸，咁但係咁正常咁樣係唔會構成任何危險噶嘛，係，但係個問題衰就衰在咩？就係佢要凌空，即係佢簡單嚟講就係將兩隻腳咧，係啦，包住咗條腰，
跟住我手就整咗你條頸，咁於是個男仔就托住佢 pat pat 就可以咁。係啦，就喺度搖啦咁樣。但係呢個問題就係佢如果佢個 part 嗰個位置即係唔啱，或者佢 part 多咗出咗嚟，跟住咁個人咧就坐落嚟跌落嚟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好容易即係構成一個高空意外。哦，呢個就唔係話驚夾到你，喂嗰度啦，係驚又哎呀跌咗地啊咁樣。跌落地都唔緊要，坐到啲唔知咩啊大鑊。佢哦，咁又好難嘅，佢都跌得落地咯，你梗係擔心佢先啦。都係都。咁樣一坐落去尾龍骨直落先，好傷噶。你又擔心佢自己有可能扮到，你又唔諗下對方先咧？啊，呢樣又露出咗你個尾巴啦。好多個自私嘅大嬌玩，佢成個人跌落街喎，你都諗話唔係喎，我頭先扮到一下，哇！整親條繩，佢喺樓下死咗啦喎，你望佢，關心對方啊！所以我冇女朋友都係好正常的事。訓練下多啲關心對方，唔好淨係關心自己個器官。但係你話呢個係最紅嘅呢個。係最多人最多 AV 做嘅，但要練好啲手臂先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哇！我真係我諗都諗到攰啊！哇，因為佢唔係就咁前後啊，前後係用緊邊嚿肌肉啊？我唔知啊，睇又空又要打開，又係啦，腰馬又要合一，連埋個頭都要合嘅。係啦，跟住再加上又可能有啲少高低，跟住你又要話呢啲開始就二頭三頭就嚟嘅咯。個女仔又要拉住，又或者男仔咯，我睇下你到時係咩啦。咁男仔又要拉住，跟住要戳到呢啲嗱呢啲位咧，好容易受傷。你有啲知唔知道啊？你平時冇練開啊？係啊，好容易受傷，冇練開呢啲小肌肉啊。呢毛我通常平時咧多大啊嘛，係啦，呢啲好少容易輕易受傷。咁你呢度咧揦緊曬呢啲好，依好容易受傷。你都做開 gym 你就會知道。我覺得呢個係好高危嘅動作。我覺得嗰啲人操身去做 gym 咧，應該以依一樣嘢為目標。就係我能唔能夠做到呢個火車便當？未簽嗰個一年嘅做 gym 合約之前，我托唔起佢。一年之後，我可以連續14下。哇！呢個就師傅真係百變，中間仲可以有時啊，哇出下就唔得，抽攰抽攰，咁要堅持。係啦，即係到最後，哇24啊，同老婆一齊慶祝。呢個先係真正嘅健身健身教練嘅名門家庭啊！名門教練，拜拜。記得 subscribe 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更多 Feel TV 嘅足本节目将会定时上架，揿埋个铃铃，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。